Hello， 大家好，同大家講解下呢款嘅兒童房嘅組合。咁我哋呢張床咧，其實係作為一個母子床，呢邊下面係做咗一個培訓嘅。咁下面一樣可以做埋個儲物空間。咁樣成張床嘅儲物咧就完全用盡㗎啦。下面仲有櫃桶。再睇翻呢度，做咗個鐵板啦，入面可以有好高嘅儲物空間啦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書櫃。上面呢個其實係作為吊櫃嚟嘅，咁到時我哋到咗客戶嗰邊會幫佢同埋嗰隻衣櫃嘅高度一樣啦。睇翻個儲物空間，入面做咗活動層板啦，到時可以調節㗎。下面呢邊做咗兩個櫃桶啦，加埋個鎖匙仔。睇翻呢邊係衣櫃啦，咁做咗個直通嘅效果啊。係啦，咁我哋呢邊做直通呢個門板都會做得效果大啲啦。係咁樣。放嘢啦、攞嘢啦都特別之方便㗎。然之後呢邊咧就做到開放格啦，上面做埋個玻璃門板啦。小朋友呢啲公仔啊就可以喺呢度睇到啦。我哋呢邊側面轉過嚟嘅使用空間咧就做咗開放格啦、活動層板啦。咁到時可以自己調節啦。下面都係做咗櫃桶啦。咁上面呢啲做咗啲空位咧係避開啲梁啊、避開啲空調啊，係啦咁樣嘅一個設計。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 PM 我㗎。嗱，如果你唔中意頭先嗰種顏色咧，我哋可以睇下隔離房嘅係一模一樣嘅款式，但係顏色咧係做咗藍色嘅。其實咧我就係比較中意呢種顏色啦。仲有呢啲顏色我都係比較中意嘅。